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Day 2嘅由零開始。今日咧，我哋會講下好怕俾人覺得我 sell 嘢呢一個 topic 啦。因為咧，好多人喺初頭去發展 Young Living 事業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呢個恐懼，然後咧就唔夠膽去開始嘅喎。咁所以咧喺呢度咧，我俾一啲嘅建議你哋啦。咁首先咧係要了解對方嘅需要啦，因為如果咧你將一個人唔需要嘅嘢塞俾佢咧，就係叫做 sell 嘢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好需要有一啲問題需要解決嘅話咧，你就係幫緊佢喎。所以咧，首先你要了解對方嘅需要啦。咁然後你攞到佢嘅需要之後咧，就要揾一個機會去打開話題啦。無論係見面嘅時候講起啊，定抑或係你send message 俾佢去同佢講，咁都可以嘅。同埋咧，我覺得有時你有留意到你朋友嘅生活嘅日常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啲 post 啊，咁都可以會係喺個 post 度問候下佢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可以開始嘅機會嘅。咁我自己就好建議咧，透過你了解嗰個人咧之後，知道佢有咩需要咧，就送一啲你嘅 DIY 嘅產品俾佢用啦。可能係一啲潤唇膏啊，即係 body butter 啊，甚至乎係你溝嘅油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溝嘅油咧，就有啲人就會話啊，咁我係咪成支油送俾佢啊？咁樣咁就其實唔係成支油送俾佢嘅。咁會建議你俾可能係一個啱適當嘅份量，3ml 嘅份量，然後咧裏邊係足料嘅。make sure 佢係有呢個嘅效果啦，然後咧寫一啲嘅 label，甚至乎一啲嘅小字條、一啲 notes 咧，去俾佢知道呢樣嘢係點用啦，有啲咩效果，裏邊有啲咩成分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。另外咧就係話，一旦你有機會打開話題咧，就唔好講太耐。尤其我哋見面食飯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不停咁成餐飯咧喺度同人哋講產品咧，就會令到人哋好反感啦。咁反而我會建議你咧係先講咗個結果先，就例如係佢有皮膚痕癢嘅問題，有一啲皮膚嘅狀況，同佢講話啊，我見到有啲人咧用咗之後咧個效果真係好好啊。有個人係有一個好長時間嘅皮膚問題啦，然後佢用咗2個月之後咧調理身體，再加搽一啲止痕嘅產品啦，就已經2個月之後咧就好返啦。然後就利用我哋嘅 Facebook page 裏邊嘅分享啦，show 一啲相俾佢睇，令到佢咧對呢樣嘢咧係產生好奇。講完之後咧，就唔好再繼續不停咁樣去講俾佢聽 Young Living 係乜嘢，啲產品裏邊有咩成分，唔需要再講噶啦。就同佢講話啊，其實咧我不如再 send 多啲資料俾你睇啊。咁用呢一句説話咧，就去打完場啦。除非佢繼續追問你，否則嘅話咧，你就應該要立即去轉其他話題，就等到人哋覺得哦，你真係會即係 aware 到我呢樣嘢喎，想俾啲資料我喎，唔係想去咬住我唔放去 sell 我嘢，或者纏繞住我喎。咁我覺得呢個方法係會更加好啦。另外就係咧，我覺得如果你係好想佢去即係知道呢樣嘢會幫到佢嘅話咧，我覺得你可以去 at 佢入嗰個群組入邊，俾佢睇住先，即係俾佢明白到唔係淨係你一個人知道有呢樣嘢，而係其實好多人用緊呢樣嘢。咁嗰個群組咧，其實係會對我哋去令到一啲完全唔認識 Young Living 嘅朋友咧，對呢樣嘢係會有更加深入嘅了解啦。咁希望今日嘅分享咧，可以幫到你去順利啲或者容易啲去將 Young Living 嘅產品去介紹俾朋友，唔係你 sell 佢，而係你知道佢理解到佢身體有啲需要，你係想幫助佢。就係咁啦，多謝你，下次見，拜拜。